Good morning，今日咧我要整三文魚，very quick and easy recipe，OK？、三文魚係前1個鐘已經醃好咗啦，入面有蜜糖、檸檬汁、生抽、魚露同埋威士忌。Again and again and again。哦，同埋咧，我覺得整所有海鮮咧，即係唔係所有嘅，但係如果有啲適用嘅海鮮咧，加少少魚露係可以提升呢個鮮味。配菜 asparagus， 讀多次啊，唔該。asparagus 做咩？唔係因為你中意講英文啊嘛。Okay, asparagus. Cut off the roots, and you have to peel the asparagus. 我一定要批咗佢啊！其實唔一定嘅，你批咗冇咁鞋咯。通常如果我自己食咧，我會斬到咁短，因為佢下面嗰啲咧真係好鬼鞋。我有一次淨係食呢一度添，你咪嗰啲食菜心淨係食葉嗰啲。你點知啊？我屋企人得框食㗎咋。我好憎食菜心，因為我唔中意食個框。我都唔中意，但係啲人好中意食個框，唔知點解。黐線嘅，唔食得㗎。咁你其他菜咧，芥蘭嗰啲係咪都唔食個框？芥蘭即係咩？一種菜。我唔係好識菜嘅，因為我唔係好食菜。但係去嗰啲貴嘅酒家咧，食薑汁炒芥蘭咧，佢淨係哦咩啊？佢淨係得個脆脆地嗰啲葉啊嘛。唔係芥蘭喎，呢只喎，係啊，呢只好食啊！即係個框食唔食？呢只食，呢只食。即係因為佢咬落去有口感。係啊，脆啊嘛，菜心韌㗎喎。菜心基本上係我係最唔中意嘅菜之一。仲有啲咩唔食？其實我好少嗌菜，即係我出到去食飯，我好少食菜，因為我覺得冇蛋白質，同埋又唔係健康喎。即係你油到咁樣樣，食完又唔係大隻啲。但係呢個我中意喎 ，asparagus 處理完畢，呢個長度係最盡啊，對我嚟講。Okay, now sear the salmon. We prepare the butter. It's really fat, but butter makes food tastier. 可唔可以吞翻廣東話 Okay. Now 整熱個鑊之前咧 ，Chef Angus 要集中少少，因為佢要 pat dry 呢條三文魚先，一定要 dry 啊！如果唔係咧，你唔知係煎定係咩啊變咗。同埋如果你唔 dry 咧，佢好易燶。哦，呢條魚係正。平時買嗰啲咧係 U 字形嗰啲唔好買，啲無啦咁細聲，好似喺度講秘密咁樣。U 字形嗰啲啊，好易乾嘅，因為 OK 整熱個鑊。小 tips， 雖然已經鹹鹹地，但係喺皮上面加啲鹽，佢會脆啲個，同埋唔好咁大火。最好撳住啊！如果唔係咧，佢會彎啊！冇事。好秒啲人煮嘢咧，驚油彈。哦，即係呢啲啊嘛。係啊，我又唔會秒，因為通常呢啲都唔係煮嘢食嘅人，即係我覺得佢就係會煮一次嘅呢啲。啊！咁遠都彈到。而家咧，千祈唔好將佢反嚟反去。如果唔係條魚會唔開心。好似好香喎。咩好似啊 ？It's very good 啊！你細個係俾邊一個影響到你中意煮嘢食啊？我讀書嘅時候好中意睇 Gordon Ramsay， 我有成日跟佢煮嘢食嘅，跟住之後睇動漫咯，食棘之靈 ，lemon juice，little bit 啦。OK， 起得 fresh 佢一陣。由佢攤喺度，跟住我煮埋呢啲 asparagus， 跟住整個汁就食得㗎啦。就食得㗎。熟咗㗎啦。 70%， that's what I aim for。牛油 asparagus， 唔使再換嗰啲油啦。唔使啊，有魚香喎，正。Salt, black pepper, little bit lemon juice, little bit chicken stock， 半煎煮。呢啲咧一定要煮得夠腍。個框要落嗰個湯係因為等佢腍啲啊？係啊，佢呢個框咧係好難腍嘅，因為 very nice。牛油唔夠咩 ？More 稀稀地嘛呢個汁。
就嚟完成啦呢個菜。你有冇見過啲紫色嘅滷水？有白色同紫色嘅。白色嗰啲係咪貴啲㗎？好似係，因為好似話佢哋用黑色布遮住佢哋，等佢哋吸唔到光。下一次可唔可以試下整一啲矜貴啲嘅食材啊？例如咧，例如白松露啊，喺邊度買？咦韌喎，韌喎喂！未得。你知唔知？我嗰個老師都話佢淨係食過一次啊白松露。我連松露係咩味都唔係好知我啦。我淨係食過啲咩 truffle sauce 同埋 truffle potato chips 咯。因為人哋係一嚿嗰啲，跟住即係炒完個蛋咧，批一塊塊白松露，好好食嘅喎。我知好食，但我冇食過，係好稀有嘅喎，聽講。咁不如唔整呢個，下次整。太矜貴啊呢個。你唔知喺邊度買啊？冇鬼啦！咁鬼貴。整西班牙海鮮飯啊！哦好啊，我最中意食嘅，我有一期成日整嘅。咁點解從來唔拍咧？你又成日話煮嘢食賣煮好耐啊嗰個嘢。嗰個我都識煮喎，唔係好耐。好好食啊！嚇！我驚我贏你喎。我整嗰個好出色，真係好出色。下集整咯，買啲魷魚，買啲蝦，買啲花甲，差唔多。我覺得嗰個要真係去街市買新鮮嘅海鮮咯，同埋佢個飯係重點咯。哦，係啊，佢個西班牙米咧係唔可以用 risotto 代替嘅，因為 risotto 好濕㗎。好硬啊！唔係，但係西班牙海鮮飯都偏硬㗎，同埋佢哋要有飯焦㗎嘛，即係好似啲煲仔飯咁。咁我去物色定個鍋先，嗰個鍋都係要靚仔啲。好啊 ，It's very good。因為其實你個頭應該得㗎啦嘛。得㗎啦。嗱，呢條魚聞落去咧，已經係相當驚人。哇！你睇下入面幾嫩幾多汁 ，Look at this！我話俾你知啊，個秘密就係不斷用牛油去 braise 佢。你睇下 Kimas。哇！呢個真係正，佢入面係好嫩滑咯，即係出面係脆脆地，但係入面係好似嗰啲，我唔識點形容啊。係啊，超市。你估下幾錢？係新鮮定係冰鮮？冰鮮，但係都貴，比我想象中貴。我本身攞起諗住唔買，91蚊。我平時食都唔買呢啲，嗰啲咯 M 字形嗰啲啊，嗰個皮喺側邊嗰啲啊。我爭啲買呢啲啊，真係好正喎！It's very good 啊！大概每邊煎，我唔知啊，睇 feel。但係你哋要預一預佢唔同厚度咯。我之前未睇食譜啊，未上網睇嘅時候咧，我通常都係鹽同黑胡椒咯，即係冇諗過點樣醃啊。但我發覺呢一個醃法係 very good，同埋佢好有嗰個，我唔知點解我冇落日式豉油，但係佢好有嗰個日式嘅鮮味喺度。可能因為有威士忌，冇名喎。因為呢個真係好方便嘅食譜咯。如果喺屋企食厭晒嗰啲鹽同黑胡椒咧，可以試下用呢啲食譜。哇，蜜糖係好緊要，因為佢鹹得嚟帶少少甜，有嗰種好鮮嘅味喺度，同埋少少檸檬汁。其實可以 mix and match 嘅好多嘢，即係你唔中意用威士忌，可以唔落威士忌，你可以轉用日式豉油，你可以轉用日本嗰啲味淋，乜嘢都係 mix and match，可以自己成日試好多新嘢啦。呢個係個概念俾大家。啱啱個價錢322198咩啊？1981600咩啊？都咁少，嚿月921喎。其實係講緊我哋3個人消費態度。哦，總之煮得好食就 OK 啦，我覺得係咪先？好啦，係咁啦，拜拜。